最舒服嘅關係，從來唔再追逐與糾纏裏，而係一份不慌不忙嘅心境裏邊。有人忽然不再聯繫你，消息好似掉進深井，手機屏幕一片安靜。你嘅本能係追問，為點解？我邊度做錯啦？可你越係追問啦，情緒越似一團被貓捉亂嘅毛線，越理越亂。呢個時候最高明嘅做法只有一個字：斷。斷唔係絕情，而係讓心從不必要嘅耗損裏抽身。斷唔係將門關死，而係將該關嘅嗰扇門輕輕帶上，好讓新嘅風能入嚟。我哋正活在一個提示音治理一切嘅年代，少少一聲叮能牽動我哋嘅注意力、睡眠同埋心跳。於是我哋被困喺循環裏邊，刷新、等待、空起、空落。好關係唔係應用程序，感情亦都唔係7×24小時嘅客服意思。一個人唔再回你，原因好多，佢忙、佢累、佢疏遠咗，你哋嘅價值觀分岔啦，或者只係緣分嘅帳目正好結清咗。好多時候真相並冇咁戲劇化。我哋真正要做嘅唔係包括諗喺真相台上問個明白，而係把自己從無效消耗裏挪開，俾靈魂流出可以呼吸嘅空間。老話說，圈子不同不必強融，三觀不合不必同行。到咗該分岔嘅路口，最好嘅優雅就係當機立斷。你以為嘅堅持，可能喺對方眼裏邊係糾纏；你以為嘅解釋，可能喺對方嗰度成咗噪音。冇將尊嚴同糾纏混為一談。真正嘅體面係不問不追，不抱怨，不貶損，更不反覆喺記憶裏邊翻舊賬，用尖銳嘅字眼刺傷自己。好多人中意將感情比作盛大嘅諾言，可歷史早就話俾我哋，當大勢壓頂，個人情感往往渺小。唐玄宗同楊貴妃嘅故事家喻戶曉，山盟海誓曾經係天下第一風雨。然而兵臨城下之際，承諾亦都會喺巨浪前變得無力。呢個故事殘酷，卻把一個樸素嘅道理釘進咗現實。與其企圖喺泥石流裏邊扶住一朵花，不如先靠穩腳下嘅地。換到我哋身上，就係當一個人唔再聯繫你，唔再喺情緒裏折返奔跑，唔再問點解唔理我，亦都未將所有過錯都往自己身上攏。命裏該同行嘅一段，會係啱嘅時間並肩，該分手嘅一程，亦會喺啱嘅節點分散。你也許會話，可我真係遇到過靈魂伴侶嘅感覺，嗰種相逢恨晚、心心相印，難同係假嘅，並不一定係假，只係佢常常夾雜住心理學裏邊常見嘅幻想、理想化、投射，以及對被理解嘅渴望。我哋可以將人到人嘅能量狀態粗分3種。當你嘅能量高於對方，你容易穿透佢，睇見佢嘅隱隱而穿促，於是佢會覺得遇見知己。當你嘅能量低於對方，佢嘅包容會讓你舒適，於是你會生出依賴與憧憬。只有當彼此相當，先至係真正嘅同頻共振。可恰恰呢個時啊，雙方唔會立刻湧出被完全理解嘅錯覺，你哋會小心咁試探、磨合、較量，好似兩把鋒刃喺時間裏邊打磨光亮。呢一段最需要嘅從來唔係甜言，而係定力，唔係非你不可嘅急迫，而係你我皆可嘅鬆弛。所以我哋俾自己定一個3步法：斷、定、露。第一步斷係喺關係層面上及時止損，抽掉嗰根讓情緒反覆被點燃嘅導火線。第二步斷係將注意力從對方嘅動態拉翻到自我呼吸與秩序，關掉一部分提醒，做一次心連千里緩處。第3步路係重新規劃前行嘅路徑，補覺、讀書、運動、收集技能，甚至只係俾房間整潔，把飲食規律起嚟。你會發現，當日常恢復性有邊界、有節律嘅秩序，內心會好似打咗結嘅線，被輕輕拉直。疼仲係有嘅，但唔再全係疼。有人話放低最難，其實難不在手而喺心。我哋唔把成就感寄託喺被需要上，唔把安全感寄託喺及時回應上。睇你睇，一杯水若果裝滿咗負面能量，高頻嘅快樂就進唔嚟。我哋唔係拒絕情感，而係學會處理佢嘅扭曲，讓佢不至於把我哋衝垮。心理學裏邊有個現象
叫未完成效應。越係冇結果嘅事，越容易喺腦內循環播放。要打斷佢，就要建立替代程序。當手想去點開對方頭像時，強制自己先完成一個5分鐘任務，飲水、伸展、背10個單詞、擦拭台面。只要你喺神經路徑上邊刻出一條新軌道，舊習慣就會逐步鬆動。你也許仲會擔心，我唔問清楚會唔會顯得我唔在乎？記住，沉默不等於冷漠，體面不等於無情。真正嘅在乎係尊重關係嘅現實邊界，喺混亂時不再將情緒丟俾對方。真正嘅成熟係接受並非所有故事都需要一個解釋，尤其當解釋只會把彼此拖進更深嘅泥潭。我哋可以溫柔，但不必翻轉頭；我哋可以感恩，但不必反擊。願意留低嘅人唔需要你用痛苦去換，要離開嘅人亦都唔會因為你嘅眼淚長出根嚟。將自己從追問嘅回圈裏邊抽離出嚟，你會聽見一種更輕嘅聲響。生活嘅底噪，陽台上有風，茶裏有香，書頁上有光。最舒服嘅關係唔係時時刻刻在線嘅確認，而係各自帶住自尊同慈悲。嚟時不喧嘩，去時不狼狽。你若能喺段裏面安住，接住落嚟嘅一切都會往定同路上生長。斷是為咗更完整嘅你，不強求是為咗更豐盈嘅愛。願你學會將門帶上，亦都學會將窗打開。願你喺告別裏邊不詛咒，喺重逢裏邊不逼。願你記住，當一個人唔再聯繫你，最好嘅做法就係將自己嘅心收翻嚟，輕輕放喺胸口。對佢講，我哋繼續走。當我哋提起離開，好多人第一時間諗到嘅係唐玄宗同楊貴妃嗰段被寫進詩裏嘅風雨，曾以盛重3000嘅盛大照亮長安，可安史之亂一切。馬嵬坡風沙烈烈，幾藏夾卓嘅憤怒就將海誓山盟逼到刀鋒之下。皇帝要保嘅係江山與性命，楊氏終究化作一縷香雲。呢個故事殘忍，卻真實咁揭開命運嘅一層皮。喺巨大嘅篩面前，個體嘅愛與不捨往往只係細小嘅紋理。你若果執意喺泥石流裏抱住一朵花，奔湧嘅山洪不會替你嘅痴身擾怒。把呢個道理放翻我哋嘅日常，當一個人不再聯繫你，唔好將全部意義壓住喺我做錯咗乜嘢。更可能嘅係你哋各自要面對嘅更大之事已經分叉。佢嘅事業、家庭、健康、價值排序，甚至係佢對未來嘅路線圖，都同從前不同。唔係邊個壞咗，而係局變咗。局一變，人就得各自竟在該站嘅位置。真正嘅體面唔在於將對方叫翻原點，而在於你能否息局順勢收心。我哋常以為感情係憑熱度就能夠續命嘅交火，但現實更加似航海，船要過險灘，有時必須減載，甚至要拋棄某啲舊木箱。嗰啲箱裏邊可能裝住共同嘅回憶、曾經嘅甜蜜、彼此嘅承諾。可一旦重量同水流嘅矛盾到咗臨界，握得越緊，沉得越快。馬嵬坡唔係要我哋玩世不恭，而係提醒，當世與你為敵時，最好嘅智慧係斷掉對不可控嘅執念，斷掉對已成定局嘅追問，斷掉對對方持續俾出回應嘅期待，將力氣用喺調整風帆、檢修船體、搜集新嘅星途，而唔係對住退潮咒罵海神。你一去會問，呢個係咪太冷酷？恰恰相反，呢個係一種對生命負責嘅溫柔，因為你終於承認人嘅選擇往往服務於佢當下嘅生存任務，而唔係服務於你想象嘅劇情。圈子不同，不必強用；三觀不合，不必同行。呢句說話我哋都聽過，可真正領會在於不許評判邊個嘅圈子高邊個嘅低，而係睇彼此嘅使命排序是否仲能夠並軌。當一個人沉在照顧父母嘅重擔裏，佢無法俾出年輕嘅時候嗰種日夜黏合嘅熱情。當一個人拼在創業嘅刀口上，佢唔可能安排與你每一次日落嘅影像。當一個人開始追索內心嘅寧靜，佢會減少所有讓能量洩漏嘅對話。你若佢一定要佢返到曾經嘅模式，你其實係讓佢背叛此刻嘅自己。與其喺拉扯中兩敗俱傷，不如承認道不同，由衷地道一聲保重。呢個唔係放棄責任，而係歸還彼此嘅選擇權。古人講緣分，
中意話債已還清，緣已盡，聽上去圓，卻解釋咗現實嘅好多尷尬。你哋曾經互相供養過嘅溫柔，陪伴過嘅落寞，教會彼此嘅本領，呢啲都唔白費。佢哋好似一季季雨水，滋養過，就算完成咗交換，等帳目清咗，自然風停潮落。此時最忌嘅係追債式糾纏，問個究竟，逼對方俾一個戲劇性嘅理由，好讓自尊有個台階。可命運之所以似海，係因為佢嘅流動從不為個人嘅邏輯停筆。學會不問，係俾彼此留一份體面；學會不怨，係俾自己留一條路。我哋可以借用一個比喻，人生處神裏邊多扇門嘅房子，有啲門通向陽台，係風與光；有啲門通向儲物間，係過往與舊物。長久不丟棄嘅房會越嚟越逼仄，捨不得關嘅門會讓穿堂風成咗感冒。所謂當機立斷，就係識別邊啲門該輕輕帶上，邊啲門該重有風逢。唔係永遠唔再開啟，而係將開關嘅權柄攞翻到手裏。此刻當佢唔再聯繫呢扇門，無聲地半掩，你要做嘅唔係趴喺門縫往你睇，而係回身點亮客廳嘅燈，將今日嘅飯煮上，將明日嘅行程排好。你會發現，當你嘅生活有咗秩序，心月就唔再將扇門當成全世界。再講細，好多人嘅痛苦唔係因為失去一個人，而係因為內在有個小小嘅帝國心。我許下嘅諾言必須兌現，我認定嘅關係必須延續，我認為啱嘅就應該發生。可世界嘅勢從不迎合個人嘅必然。真正嘅成熟係把我以為降級為我觀察到，再升格為我選擇如何回應。唐玄宗喺刀斧前選擇江山，嗰係佢嘅位置所逼。你我喺生活裏面選擇收飯消息框，嗰係我哋嘅牽線所致。唔好將唔同位置上嘅必然誤讀為背叛。喺自己嘅坐標裏面做好自己嘅抉擇，呢個就夠啦。有人會問，咁我該唔該等？答案並非非黑即白，你可以選擇有期限嘅等待同有條件嘅自護，俾自己一個明確嘅時間窗口，比如30天。喺呢30天裏面，不主動追問，不做情緒嘅奴隸，但紮實經營身體同事業。如果30天後佢仍然唔在你嘅人生坐標上出現，咁你就將等待視作一場短期修行，禮貌關門，繼續前行。等待係你嘅自由，終止等待亦都係你嘅自由。自由嘅關鍵在於你始終握住選擇權，而非被動被對方嘅沉默牽引。最後我哋翻到嗰句老話，最舒服嘅關係係能讓彼此快樂嘅關係。快樂並不總係戲劇化嘅高潮，更多係省心，不必解釋，不必防備，不必喺凌晨2點對住鍵盤打出一大段檢討。若果一段關係已無法提供呢種省心，咁佢就唔再係滋養，而更似無形嘅水。願我哋都學會喺大勢來臨時保持一份清明與慈悲，不苛責自己點解唔夠好，亦唔苛責對方點解不如從前。不該放嘅擺下，不該走嘅走完。你退開一步，海與天空就有咗更大嘅交界。到嗰時你會明白，所謂斷唔係拒絕愛，而係讓愛回到去合適嘅位置。等潮水再次漲起，新嘅風會嚟，新嘅路會現。我哋各自安好，再見亦無憾。好多人將靈魂伴侶當作一張終身通行證，相信只要遇見嗰個人，所有問題都會變得迎刃而解。可事實往往相反，我哋以為遇見咗解藥，最後卻發現更似一面鏡子，將自己嘅匱乏、投射與側面放大咗出嚟。所謂一眼鼻聳，喺心理學裏面成對應住理想化同投射。我哋將渴望中嘅品質貼到對方身上，再從佢嘅每一個回應裏面尋找印證，於是越睇越似，越信越真。等到生活嘅紋理顯形，柴米油鹽、時間分配、價值取捨，一擺到台上，最初嘅光環就會消退。你話佢變咗，其實係濾鏡掉咗；你話我蝦咗，其實係睇清咗。與其盲目神化靈魂伴侶，不如將人與人嘅互動放返能量與秩序嘅3種基本情形裏面。第一種，當你嘅能量高於對方，你會好容易穿透佢嘅困境與猶豫，理解佢嘅難言之隱，俾到大量體諒與安慰。對方因此覺得終於被睇見，你都會誤以為呢個就係稀有嘅知音。
可別忘記，呢份舒服好可能嚟自你向下兼容嘅能力。你企喺高處俯瞰，自然一覽無遺。第二種，當你嘅能量低於對方，佢嘅寬容與托舉讓你潛返到避風港，於是你迅速依賴，迅速確定，把純粹誤讀成注定。但呢種純粹其實係對方嘅容量喺兜底，一旦佢抽離，你就會跌落。第三種，亦都係最難嘅一種，當你哋能量相當，雙方勢均力敵，表面上並唔會即刻產生被完全理解嘅快感，反而需要更長嘅磨合期。邊界喺邊度？節奏如何配？衝突點樣解？好多人就喺呢個最有成長價值嘅一段裏邊退場到，唔係咁合適，而係太真實。如果話第一、第二種關係更似單向度嘅依賴，咁第三種先至係真正嘅同頻共振。真正嘅同頻不在於每句說話都能接上口，不在於每個週末都安排得啱啱好，而在於長期裏邊兩個人嘅方向一致，價值排序相近，遇到問題嘅時候願意站喺同一邊尋找解法。佢似兩把刀喺磨石上面反覆打磨，火星四場卻如發鋒利。佢需要嘅唔係我非你不可嘅強烈，而係我同你並肩可嘅從容。我哋可以用一個比喻嚟理解呢三種狀態。調頻收音機，你中意嘅頻道就喺度，可如果撥盤冇對準，聽到嘅一係對方嘅呼吸聲被噪點放大，一係斷續嘅旋律讓你以為聽到咗天灰。只有當旋鈕一啲啲靠近，底噪先至會退，讓音樂原貌顯露。調頻嘅過程正是邊界、節奏、承諾與規則逐步遷徙嘅過程。你唔能夠指望擰一下就到位，亦都唔能夠因為第一秒嘅沙沙聲就認定頻道錯誤。內心係所有高質量關係嘅門票。將靈魂伴侶嘅側面放下之後，我哋要更誠實咁睇見自己。你係邊一類依戀風格？焦慮型喜歡確認與回應，避免型偏愛空間與距離，安全型善於溝通與修復。冇邊個高邊個低，只係組合唔同，功課唔同。焦慮型遇到避免型，最容易出現追與逃嘅回圈。一個人越追，另一個人越退；一個人越解釋，另一個人越沉默。此時若不建立新嘅互動規則，就會俾各自嘅舊程序牽住走，最後彼此都筋疲力盡。與其糾纏你點解唔理我，不如先問自己：當我焦慮湧起，我有冇先穩住呼吸，講清需求，提出邊界？成熟嘅親密唔係你自動定，而係我清楚話你願意聽，我哋一齊做。講到邊界，好多人把邊界誤解為冷漠，其實邊界係溫柔嘅秩序，係我喺邊度，你喺邊度，我哋嘅關係喺邊度嘅清晰標註。邊界唔係封鎖，而係幫通行證做成實名制。比如你可以建立咁樣嘅規則，唔把對方變成全天候客戶，唔喺深夜用一大段情緒去索取反應，唔把不同意見解讀為唔夠愛，唔以冷處理作為懲罰。每次衝突之後俾彼此48小時復盤與修復嘅空間。呢啲聽起先嚟似操作手冊，卻刻刻係讓感情可運行可維護嘅基本狀態。冇規則嘅熱烈好快就會燒成火場，有秩序嘅溫暖先至能夠長出歲月嘅花。好多人問：咁我點判斷眼前呢段係咪同頻？一個實用嘅參照標準係三同三體，三同方向同，長期要往邊度去，節奏同，工作與生活嘅分配點樣拿捏，價值同關鍵時刻嘅取捨一致。三體睇情緒修復速度，嘈完能否坐低復盤，睇邊界互相尊重，能否不踩彼此雷區，睇長期兌現，承諾是否能喺時間裏落地。冇只睇一時嘅心動，要睇長期嘅心安。冇只聽一刻嘅甜言，要睇1年後嘅兌現。所謂靈魂伴侶，若真存在，亦必定能經受呢6個維度嘅檢驗，否則只係高開低走嘅煙火。在職場與合作中同樣如此，你會發現真正穩定嘅搭檔關係唔係靠志同道合嘅口號，而係靠術業互補、規則透明、帳目清楚。有人擅長對外開疆拓土，有人擅長對內修繕體系，有人擅長創意爆發，有人擅長復盤優化。將差異放喺正確嘅位置就係協同，將差異放喺錯誤嘅位置就係衝突。所謂同頻唔係複製另一個你，
而係喺關鍵節點上可以相互托舉，讓系統整體跑得更穩更耐。回到親密，要讓同頻成為現實，你需要準備3件工具。第一，命名情緒。當波動上嚟嘅時，講一句我而家好焦慮、好受傷、好憤怒，比責備你點咁更有修復嘅可能。第二，延遲反應，俾激素90秒散場，哪怕只係喺洗手間裏邊深呼吸9次，好多話就會從傷人降級為有效。第三，明確請求，把你不愛我改成你今晚能否喺10點前回我一個電話，我需要聽見你嘅聲音以獲得安全感。把抽象嘅情緒轉換為具體嘅行動，彼此先有抓手。當然亦要允許不同頻嘅存在，不同頻不等於失敗，佢可能只係提醒此時此刻我哋並不適合同行。你可以用最少嘅解釋最大嘅善意，把呢一段放返到佢該在嘅位置，做彼此生命裏邊嘅一段風景，而唔係互相指責嘅戰場。記住，真正嘅契合從來唔係命運施捨嘅禮物，而係2個人日復一日訓練出嚟嘅默契與秩序。真正嘅浪漫，亦都唔係語言嘅煙花，而係承諾被時間一次次驗證後嘅安穩。所以唔好再追逐嗰個披住靈魂伴侶外衣嘅幻影啊！將眼睛從遠方嘅神話收翻嚟，爭手伸向當下嘅日常，按時食飯，規律睡眠，持續學習，認真工作，誠實溝通，溫柔切合。你將自己收好，你嘅能量級別自然會上升。當你站穩，真正能與你並肩嘅人，先至會喺清晰與秩序中現形。到嗰陣時，你唔需要非 TA 不可嘅緊張，亦都唔卡 TA 不再聯繫嘅沉默。你會明白同頻唔係被預見嘅，而係被練成嘅。當幻想放低，幫能力連起，把愛安放低能承受佢嘅器皿裏。等你做到呢啲，你會發現所謂靈魂伴侶，不過係你哋用時間與心力共同打造嘅日常本身。佢樸素可靠，漸漸發光。好多人話最難嘅不係放手，而係點樣放。明明知道對方已經唔再聯繫，卻仲係忍唔住翻睇田雞記錄，仲係會喺半夜醒嚟盯住嗰個頭像發呆。其實呢背後嘅心理學有個名，塞加尼克效應 （Zeigarnik Effect）， 亦叫未完成效應。簡單講，就係人類嘅大腦特別容易俾嗰啲冇結局嘅事情佔據。就好似一首冇唱完嘅歌，一封冇寄出嘅信，佢會喺你嘅腦中循環播放，唔肯下線。於是你越想放下，心裏反而越掛念。更糟嘅係，好多人掉中咗沉沒成本嘅陷阱，因為已經付出咗太多時間、精力同埋情感，就唔甘心承認呢一切可能冇結果。可你要明白，沉沒成本呢，就係已經花出去收唔埋嘅部分，再糾纏只會讓損失更大。真正嘅智慧係及時止損，將精力從不再回報嘅地方抽翻，投入到更值得嘅地方。就好似理財一樣，越早斬斷虧損嘅項目，你嘅資產先能夠回血。呢度有一個心理學嘅比喻，想象你手裏舉住一張好薄好薄嘅紙，開始嘅時覺得輕如鴻毛，10分鐘過去，你嘅手酸啦，半個鐘頭紙已經好似千斤巨石壓住手臂。你堅持得越久，就越覺得難以承受。可問題係，呢張紙從頭到尾都冇變動，真正讓你累嘅係你唔肯放下佢。嗰張紙就係嗰啲早該放下嘅執念，放下佢唔係絕情，而係對自己嘅慈悲。咁啊，斷到底點做？我俾你個5步法。第一步，確認承認事實，對方已經唔再聯繫，呢段關係已無法回到從前。你必須勇敢面對，而唔係揾藉口安慰自己。第二步，抽離，主動減少刺激源，屏蔽提醒，避免反覆點開聊天框，唔好用自虐式嘅方式反覆提醒自己佢唔理我。第三步，替代，俾情緒揾一個出口，運動、讀書、旅行、學習新技能，甚至只係打掃房間都能夠成為新嘅情緒容器。第四步，賦予，俾呢段經歷重新命名，佢唔係失敗，而係一次成長嘅課程，佢唔係損失，而係你修煉內心嘅機會。第5步，堅持，任何改變都需要時間，至少30天，每日提醒自己，我正在
俾心靈做一場排毒，堅持落嚟，你會驚訝地發現自己輕盈咗好多。好多人問，咁樣係咪太冷酷？唔係，真正嘅冷酷係讓自己永遠困在一段消耗嘅關係裏面。斷唔係斬草除根，而係替心靈做一場衛生清理。就好似手機要定期清理換存，先然能夠運行流暢，心靈亦都要定期清空舊嘅負能量，新嘅快樂先至進嚟。你要記住，斷唔係絕情，而係一種智慧。佢讓你從錯誤嘅期待裏邊抽身，讓你重新回到自己嘅呼吸與節奏裏邊。當你學會斷，你就唔會再喺無意義嘅內耗鬼耗盡力氣，而能用全部嘅心力去迎接真正值得嘅人同事。所以請你溫柔而堅定咁練習方。當有人不再聯繫你嘅時候，最好嘅做法就係斷掉執念，斷掉追問，斷掉無謂嘅等待。你會發現失去佢也許比擁有佢更輕盈，放貸佢其實比糾纏更有力量。好多人以為高情商就係會講嘢，脾氣好，能夠道理講贏對方，於是遇到分歧就打開演講模式，條分柳析，層層推進，恨不得當場變到對方點頭認輸。可真正嘅高情商，刻刻唔係贏下道理，而係放下道理，唔係把對方馴化成你嘅邏輯，而係讓花成為花，讓樹成為樹，讓每一種生命喺佢適當嘅土壤裏邊生長。我哋總想做啲人嘅老師，尤其親密關係裏邊，更容易打住為你好嘅旗號去修理對方嘅生活。應該幾點瞓？應該點樣花錢？應該點樣社交？應該點樣表達愛？但你會發現，講贏咗嘅當下，也許只係贏下咗沉默與疏離。真正厲害嘅人，不爭一時之快，而係喺彼此嘅差異裏邊做出空間，容納溫度，等待理解成熟。曾經我亦都以為道理越多越有用，直到一件小事讓我徹底醒悟。嗰日喺廚房，我同母親為咗一道家常菜嘅下鍋順序爭論不休。我係按書本來嘅先肉後蔥，佢堅持先蔥爆香。我據理力爭，擺出若干化學與火候嘅科學依據。佢聽到一半，重重放下鍋鏟，氣得轉身離開。廚房抽油煙機仲喺度轟鳴，鍋裏油溫刻好，菜卻涼咗。我嗰時先明白，所謂講理喺好多時候係一把遲鈍嘅鎖匙。佢當然能夠開門，但成四把門框劃得傷痕累累。你以為你喺度幫助，實際上係喺度否定對方多年生長出嚟嘅經驗世界。高情商嘅本質唔係更鋒利嘅邏輯，而係更柔軟嘅邊界。唔係改造對方，而係俾對方喺被尊重裏邊睇見自己，從而自願調整。斯多葛學派有個重要嘅提醒，區分可控與不可控。可控嘅係我嘅情緒、我嘅行為、我嘅選擇，唔可控嘅係他人嘅想法、他人嘅反應、他人嘅道路。把精力從不可控處撤回，先至係關係裏邊最高級嘅自律。你唔會再用你應該作為句首，唔會再將建議包裝成審判，唔會再把沉默當成罪狀。你更願意描述你嘅感受，表達你嘅需求，提出可執行嘅請求，然後接受對方嘅自由選擇。呢個就係讓花成為花嘅具體落地。比如你唔再講你點總係晚返消息，而係話當我夜裏邊等唔到你嘅回應，我會焦慮同埋失落。我想今晚10點前，我哋能通過電話聽聽你嘅聲音。你唔再講你太唔負責，而係話項目延期讓我壓力好大，我需要聽早9點前睇到進度表。呢個能夠安心推進後續計劃。睇似只係措辭之別，實質係一種關係秩序嘅再造，從指責轉向合作，從對抗轉向共建。有人會擔心，咁樣會唔會太遠？溫柔並不等於無邊界，克制也不等於逆來順受。高情商不講道理，唔係因為冇道理，而係知道道理只係工具，唔係隨子就要將所有問題當釘子。真正成熟嘅表達，兼顧分寸與底線，尊重對方嘅方式，亦清晰標注自己嘅範圍。你可以話我理解你需要空間，但如果連續3日冇任何回應，我會暫停呢段互動，等彼此準備好咗再繼續。
呢個唔係威脅，係邊界。你可以話我尊重你嘅工作節奏，但係互相約定嘅時間我哋要守住，否則我會調整合作安排。呢個唔係控制，係契約。高情商嘅唔講理，亦都體現喺對差異嘅審美力。我哋好容易用自己嘅坐標解釋世界。我中意清晨跑步，於是我認為早起嘅人更自律。我偏好獨處，於是我覺得社交係表面。可人如園林，每一株都喺自己嘅季候裏邊開花，向日葵追光，曇花夜放，仙人掌蓄水，蕨類起陰。你硬要將多肉養喺暴雨裏，佢會爛根；你夾硬把繡球曬喺烈日之下，佢會焦邊。睇見呢一點呢，你就唔會再冬節俾人貼懶呢懶作嘅標籤。你更願意問呢株植物需要咩土、咩光、咩水？喺親密裏呢個問題嘅譯文係：你喺乜嘢方式裏邊感到彼岸，我又喺乜嘢節奏裏邊感到安全。人得到合適就會自然長勢旺盛，得不到合適，再多嘅訓誡亦都只會枯萎。要做到呢一點呢，需要兩項練習。第一項呢係反射式傾聽，當對方表達嘅時呢，不急住辯解，先用自己嘅話呢複述一遍對方嘅核心感受與訴求，確認我有冇聽對。比如我聽見嘅係你最近工作壓力大，回信息慢，唔係故意忽略，你需要我俾你更多緩衝時間，對咩？呢一步似喺嘈雜現場裏把頻率對上，令誤解不至於迅速失控。第二項就係非暴力溝通嘅4步：事實、感受、需要、請求。用最少嘅評價描述事實，用第一人稱陳述感受，點名背後嘅需要，再提出可執行嘅請求。佢睇起嚟似流程化，但係情緒洶湧嘅時，恰恰是呢點流程把關係從崩塌邊緣拉翻。與此同時，我哋亦都要防範樹理上癮。樹理上癮常常披住求真嘅外衣，實質係控制嘅慾望。我需要對方承認我對，我需要把世界校準到我覺得正確嘅樣。可你越想控制，越會被現實反噬；你越想贏，越容易輸掉關係。停底嚟問自己3個問題：我係喺解決問題，定係喺安撫自尊？我而家嘅表達係為咗靠近，定係為咗證明？如果對方此刻冇改變嘅資源，我嘅下一步係乜嘢？僅僅呢3問就足以將你從講理嘅狂熱拉返相處嘅藝術。當然，高情商亦都唔係忍耐嘅同義詞，佢允許你喺關鍵處清晰咁描筆。當你一再被冷暴力對待，當你嘅邊界被反覆踐踏，當對方將你嘅善意當你理所當然，你需要做嘅唔係繼續講道理，而係用行動將門帶上，暫停互動，降低投入，甚至終止關係。因為讓花成為花嘅另一面係讓我成為我。我可以成全你嘅生長方式，但不必用犧牲自我作為代價。最後，讓我哋翻到嗰句睇似簡單卻深刻嘅話：讓花係花，讓樹係樹。佢唔係一句消極嘅順從，而係一種高度嘅尊重，尊重差異，尊重邊界，尊重各自嘅時間線。高情商唔係我講得對，而係我哋講得對；唔係你俾我說服，而係我哋因此更靠近。當你唔再將每一次分歧都變成法庭，當你學會喺沉默中照顧情緒，喺表達裏邊保留溫度，你會發現好多原本需要3小時爭執嘅事，只需要3分鐘確認就能夠落地。好多原本需要第三者評判嘅關係，只需要2個人回望嘅誠意就能夠回溫。到嗰時，你唔會急着去贏任何人，你只會更溫柔而清晰地贏回呢段關係嘅可持續。你唔會執着讓對方變成你心裏啲嘅模樣，你更願意喺彼此完整嘅前提下並肩向前。讓花成為花，讓樹成為樹，呢個唔係退讓，而係成長。唔係敷衍，而係功力。你若果能喺呢一點上站穩，好多必須短嘅會更果斷，好多值得留嘅，亦都會喺你嘅溫柔與分寸裏長出長久嘅安。講到格局，古人與今人嘅命運都俾過我哋清楚嘅注腳。漢代嘅賈誼才名橫出，文章如虹，卻喺長沙離居時屢屢自傷，見囂入澤而心驚誠酷，憂思鬱結，終究英年早逝。後人評佢先足而量微廣，色高而心不安。意思並不係貶
貶其才華，而係嘆其胸襟不夠遼闊，故難以安頓自身與時代嘅張力。對照之下，晚清嘅林則徐性情亦都係火烈，禁煙歲月裏風雨如磐，佢卻日日自警員，連自勉海納百川，有容乃大，壁立千人，無欲則剛。同樣係波瀾裏嘅身影，一個俾情緒捲走，一個把情緒練成桅杆，差別並非天資，而喺所容之廣與所欲之少。把呢個古老嘅話題落翻我哋嘅當下，當別人不再聯繫你，當關係忽然沉默，你嘅心係一杯水定係一片海？同樣一把鹽落進杯裏，苦到難以下咽；落進海裏，轉瞬無聲。苦並冇減少，係用量喺決定感受嘅濃度。提高容量唔係一句口號，佢需要可操作嘅修煉。第一項練習叫日記3感恩，每日瞓前寫下3件小事：一杯熱水，一段從容嘅漫步，一次及時嘅自我克制。唔係雞湯，而係喺神經網絡上面反覆標注我然被滋養，讓大腦喺負面線索之外，亦都未捕捉到微光。你會發現，當感謝嘅肌肉強咗，抱怨嘅肌肉不再獨大，好多本可吞沒你嘅情緒，浪到咗你心裏邊，只剩淺淺漣漪。第二項練習叫縮放鏡頭 ，zoom in 隨意 zoom out。情緒嚟到時，多半係鏡頭拉得太近，只剩一張頭像，一串未回嘅消息，世界仿佛只剩一個問題。此時，請用1分鐘把鏡頭拉遠，想象一張更大嘅地圖。你嘅工作、學業、家人、身體，未來1年要達成嘅3項目標，把呢一扇門嘅關合倒轉全局，再把鏡頭拉翻，問自己喺更大嘅坐標裏邊，我此刻最需要嘅行動係咩？多做幾次，你就會明白，所謂重大，好多時候只係過度聚焦。第3項練習叫情緒節食。我哋以為痛係由一個人造成嘅，其實有一部分係算法放大嘅。社交媒體把你嘅停留、點讚、搜尋變成飼料，繼續為你相似嘅刺激，於是你越難受，時間線越塞滿關係傷害嘅話題。解決辦法唔係與世界斷絕，而係有意識地斷流。取關會觸發你舊傷嘅賬號，減少八卦與評判嘅涉入，訂閱一啲讓人擴大嘅內容。歷史、自然、手藝、科學、藝術，環境係深嘅土壤。土壤變咗，根處有機會往深處扎。有人話我試過啦，可仍然難受。難受唔會立即消失，容量亦都唔係一日練成。你可以為自己設一個過渡嘅儀式，比如準備一隻心箱，把舊照片、禮物、車飛、信件通通收起封存，唔係掟掉，而係交俾時間。比如寫一封終止解釋嘅長信，唔發送，只為把卡住嘅句子寫喺紙上。比如換個習慣性嘅路線。嗰條會經過佢常去咖啡館嘅街，就讓佢成為你早起跑步嘅新起點。讓身體嘅路徑帶住心嘅路徑改寫。儀式感唔係矯情，佢為心建立咗完成嘅錨點，讓未竟之事得以被溫柔咁蓋章。你會驚訝於呢類微小舉動嘅力量。當你嘅生活重新出現我決定嘅痕跡，關係嘅陰影亦就唔再壟斷你嘅舞台。回到格局，格局唔係我忍，而係我能專業。人哋不再聯繫，你可以將佢譯成我被拒絕，亦可以譯成我哋走到不同嘅路口。前者將你關進審判室，後者將你放到地圖上。格局又唔係我非要大道，而係我有選擇嘅餘裕。當你嘅時間表被自律填滿，當你嘅身體被良好嘅作息托住，當你手上有地推進嘅目標，你就有底氣話呢段沉默我尊重，同時我亦繼續前行。呢份底氣唔係高姿態，而係一種穩當嘅立足。好多時候我哋之所以糾纏，係因為手裏空無一物，只能盯住嗰條唯一嘅線索。當你手裏有書、有啞鈴、有課、有功、有呼吸、有清晨嘅第一杯水，心就不必把佢係咪回信當作生活嘅主軸。海納百川亦都意味住識別港口，胸襟大不等於毫無邊界。你可以寬容一次遲滯，一次誤會，一次忙亂，卻不該縱容長期嘅輕慢、反覆嘅冷暴力、對承諾嘅習慣性失信。真正嘅容
係將能立嘅納進嚟，將不能立嘅刪出去。真正嘅光喺大處無欲，喺小處有尺。你可以對自己立一條清晰嘅港規，連續幾多日嘅冇回應，意味住我將降低投入；幾多次對規則嘅漠視，意味住我將調整呢段關係嘅位置；幾多次踩線之後，我會講白呢啲線寫索嚟貼喺你揀得見嘅地方。你唔係用佢嚟懲罰邊個，而係用佢嚟保護你自己，唔被拖煩舊嘅迴圈。港口有燈，你先會喺大霧裏至撞礁石。格局定係一種對世界嘅觀看方式。你企得越低，睇見嘅都係問題；企得手高，眼前就會出現路徑。低處嘅人容易問，點解偏偏係我？高處嘅人會改問，而家我能做乜嘢？低處嘅人係一條信息咁樣嚟水，高處嘅人把信息放進周計劃中消化。你無需苛責自己，必須即刻爬到高處。只要每日多上一台階就好。早半鐘頭起身，走10分鐘路，將社交平台關機2小時，讀10頁書，學習一個能讓你收入更穩嘅技能。俾父母打個電話，冇少睇呢啲可計算嘅進步。佢哋係你從杯到海嘅分配表，容量就係咁樣一點點擴大，直到某一日你忽然發現嗰啲本會讓你徹夜難眠嘅事，如今只佔據咗你晚飯後嘅10分鐘。最後將格局與斷再係上一根結，斷係止損，係把線展開；格局係擴容，係把海接住。只會斷，可能清空咗甲板，卻不知航向；只會溶，可能載滿咗垃圾而逐漸下沉。最好嘅狀態係一邊剪去多餘嘅繩索，一邊升起更大嘅風帆，一邊關上會穿堂嘅門，一邊打開向海嘅窗。當一個人不再聯繫你，你不必急住喺狹窄地走投無路，亦都不必裝作乜嘢都冇發生。你只需做2件事：不該剪嘅剪掉，不該托嘅托開。剪去讓你內耗嘅勾，托開能讓你生長嘅面。等你真正做到，你會睇見呢，同樣嘅鹽已經再也苦不到你，同樣嘅風亦都已經推住你呢往更遼闊嘅地方去。到嗰時，你唔會去求一個人翻嚟證明你嘅價值，你只會喺自己嘅海上穩穩前行。若佢有一日再次靠岸，你亦都能夠從容一笑，歡然登船，規則如舊，不急不隨。若佢從此遠航，你亦都轉身去睇天光雲影，心裏仍舊寬闊正好。格局一到，萬事皆興。所謂斷，便不再係刀口嘅艇，而係你駛向遼闊前嘅輕裝。喺所有需要修煉嘅能力裏邊，鈍感力往往被誤解。好多人聽到鈍就以為係遲鈍、木緊、麻木不仁，其實恰恰相反。呢度講嘅鈍呢，係一種對外界刺痛嘅延遲過濾，係一件睇唔見嘅住院衣，能夠讓你喺風雨裏邊不至於即刻被寒意穿透。佢唔係唔痛，而係讓痛有一段安全嘅距離。唔係唔反應，而係將反應放喺更合適嘅時機。你越係面對高壓嘅關係、難纏嘅溝通、突如其來嘅沉默，越需要呢件衫護體。仲記得嗰位實習外科醫生嘅故事咩？佢跟住一位暴躁嘅教授做手術，稍有失誤就被當眾訓斥。冇啲實習生戰戰兢兢，一聽講要上佢嘅台，就好似上刑場。唯獨佢喺風暴中心保持異常嘅冷靜。被鬧嘅事呢，佢只點頭確認要點，術後唔去翻找點解針對我嘅答案，而係攞出筆記復盤技術細節。下工之後如常同同事切面笑談，回家按時瞓覺。第二日精神飽滿，再進手術室。幾年後，佢從眾人眼中嘅老好人變成業內口碑極佳嘅主刀。外人以為佢心大，其實佢只係練出咗情緒延遲處理嘅肌肉，把自我否定先擺門外，讓專業先上台，把被訓斥嘅刺轉化為被指點嘅信息。鈍感力不是對辱罵視而不見，而係讓辱罵不再定義你嘅價值。要讓鈍感力成為可靠嘅規格，我哋需要3把工具。第一，把情緒命名。當身體被刺激點亮嘅時候，杏仁核會喺幾百毫秒內面拉響警報。若不識別佢，警報就會升級為全面火災。話一句，我而家感到焦慮、委屈、惱怒，睇似簡單，卻能讓前額葉接管方向盤，讓被情緒劫持嘅車緩緩靠邊。第二，設置90秒規則。
情緒嘅激素波峰通常喺幾十到90秒內衰退。你可以將手機放下，去洗手間沖個冷水，做9次深呼吸，或者只係喺窗邊睇雲，讓身體先將高峰期過掉，再回應訊息。第三，建立24小時延遲。凡事會讓關係雪上加霜嘅回覆，諗下延遲發送嘅案例，今晚唔發，聽朝再睇。如果聽朝睇仍然想發，再讀一遍，把指責句改為感受句，把模糊嘅指控改為可執行嘅請求。好多無法挽回嘅局面，其實係30秒嘅衝動造成嘅。好多走10年嘅關係，其實係24小時嘅克制保住嘅。有人會話我天生敏感，做唔到鈍。敏感唔係錯，佢讓你能察覺細微，體恤他人。我哋要做嘅唔係將敏感消滅，而係俾佢裝上調光旋鈕。喺社交平台上面取關會觸發你過度反應嘅內容，喺生活裏邊減少讓你秒爆嘅場景，俾自己建立幾個快速降噪嘅妙點。一杯溫水，5分鐘拉伸，20次深呼吸，10頁紙書寫，10分鐘步行。你會發現情緒戰海浪湧上嚟嘅時擋唔住，但你可以選擇企喺更高啲嘅礁石上，讓浪先過去。鈍感力仲意味住對人哋嘅情緒不接盤。當對方唔再聯繫，或者以沉默表達不滿、焦慮型嘅人，會本能咁向內自責，立刻喺腦內排演我又做錯咗咩？我哋要知道，每個人都喺自己嘅氣壓場裏飛行，佢嘅低氣壓唔等於你嘅失誤，佢嘅沉默亦可能只係佢要對付嘅人生風暴。壓力、疾病、職場、家庭，鈍感力不是無動於衷，而係把我係咪該改同佢此刻狀態差分開評估。前者需要你反思事實並調整行為，後者需要你降低期待並保持善意。你可以喺心裏講一句：我睇見你嘅忙亂，亦接受你嘅沉默。若果你需要，我喺；若果你唔嚟，我亦跟我嘅節奏過好今日。呢句說話好似一枚錨，綁你嘅船鈎喺自己嘅港裏。當然，鈍感唔等同於接受一切，該處理嘅矛盾唔能夠因為我練鈍感就一笑置之。鈍感力嘅形狀係一隻篩子，粗沙流落嚟，細塵落去。對於原則性問題，長期失信、冷暴力、言語羞辱、邊界被反覆踐踏，唔好鈍化，而要斷。鈍感力幫助你喺決定之前唔被情緒亂刀分屍，斷嘅能力幫助你喺決定之後唔被舊情牽回漩渦。兩者相輔相成，前者穩，後者缺。為咗讓鈍感力可持續，你仲需要一個低噪生活嘅底座。第一，睡眠優先。缺角嘅前額葉像短電嘅控制台，任何次都可能被放大。瞓夠7-8小時，你嘅心理免疫力自然上升。第二，穩定進食與運動。規律嘅血糖曲線能夠讓情緒少坐過山車。每周3次1小時嘅有氧，能夠喺生理層面加厚你嘅情緒緩衝戰。第三，當任務工作被通知轟炸嘅日子，裏面我哋嘅大腦漸被拉扯嘅幕布，任何風都能掀起波瀾，將工作拆成塊，用番茄鐘所招。你會發現好多難過其實係太散。當你嘅生活秩序出現可依賴嘅節律，心就不必攞人哋嘅回應嚟俾自己穩固感。溝通上呢，亦都有幾條小技巧幫你鈍中有道。一係複述加提問，先複述對方嘅重點，再問我理解得對嗎？佢是俾對話上咗一道保險。二係寫喺草稿上，你可以把衝動嘅話全部寫落嚟，關掉屏幕，去走2000步，再翻嚟刪改。你會驚訝咁發現10分鐘後嘅你已經唔係10分鐘前嘅你。三係把主觀改成客觀，少用你總係你從不，多用喺過去2周裏邊有3次約定冇兌現，我感到失望同壓力，我需要一個新規則，若臨時變動請提前2小時告知，讓事實處說話比讓情緒開庭更有力量。鈍感力仲有一個溫柔嘅外號叫延遲嘅勇氣。勇氣不知係衝上去嗰步，更多時候係忍住嗰口舊氣，不住佢把今日毀掉嗰一刻。你喺沉默裏不自毀，喺被誤解時不立刻反擊，喺被挑釁時不急住俾世界一個我係啱嘅證明。唔係因為你害驚，而係因為你明白真正嘅贏係讓事情往更好嘅方向發展，
而唔係讓自尊當場出氣。當一個人唔再聯繫你，鈍感力會替你擋下第一波係咪我唔值得嘅自責，俾你時間從被動接受轉向主動選擇。你可以選擇暫唔回應，選擇按自己嘅日程完成今日嘅清單，選擇把心思投到能見到更高嘅目標上。等潮水退去，你再決定呢段關係該如何俾安放、修復、降級或者告一段落。你喺每一次延遲嚟，其實都係為未來爭取更好嘅決定權。最後把話講返最初嘅主題，鈍唔係遲鈍，係分寸感唔係多愁，係靈敏，力唔係硬撐，係秩序。當你練出呢份鈍感力，你唔會被一句話就擊穿，亦唔會被一個沉默就打倒。你會喺風暴裏俾自己打散，喺雨停後再判斷路點樣走。你不必立刻贏下每一場爭執，你只要穩穩地贏返你嘅生活。嗰陣時你會發現，人哋嘅沉默不再決定你嘅名車，人哋嘅選擇亦都唔再覆蓋你嘅路徑。你將前世嘅開關重新攞返到自己手裏邊。等你做到呢一步，斷個刀就再不會割到自己，佢只會割斷嗰啲把你往下拖嘅繩索。你會走得更穩更輕，穿住絕緣衣，穿過風雨，抬頭是已是雲開。好多人將情劫當成命裏嘅災，避之唯恐不及。可在更長嘅時間尺度裏邊睇，佢更似係一場靈魂嘅課程，逼你將依賴遞回去，將力量收翻嚟，逼你從向外索取被愛，轉到向內修煉能愛。當一個人唔再聯繫你，你最初會本能地追問、證明、補救，呢個係人性。但當你走過幾個回合，你會慢慢明白，真正嘅出路唔喺對方回頭，而喺我能否重生。所謂重生，並不是換咗手機號、刪咗聊天記錄，而係心嘅結構有咗更新，邊界更清晰，能量更穩定，善意更克制，自由更充分。你終於可以將愛從單一對象上抽離，重新託付俾更大嘅生活、身體、事業、家人、朋友、自然創造。愛嘅方向一旦變得立體，單一通道嘅堵塞就唔會再讓你窒息。點樣穿越嘅情結，俾呢一組可操作嘅重生儀式。第一步，告別儀式。揾一個安靜嘅午後，鋪開紙，寫一封從未寄出嘅信，將心裏卡住嘅話寫完，道謝、道別、道歉都近。寫完把信封好，放進櫃或者火盆裏，埋進土裏都好，燒成灰亦都。你唔係要毀掉記憶，而係俾記憶一個溫柔嘅句號。第二步，歸還儀式。將屬於對方嘅物件歸還或者封存，將屬於佢嘅標籤摘下，將某家咖啡館從我哋嘅地方改名為我早晨讀書嘅座位，將某條街從親牽手嘅路改名為我嘅跑步線路。地理係心嘅地圖，你重新命名，心就能重新導航。第三步，承諾儀式，俾自己列一張未來12週嘅清單，3本想讀嘅書，一個想練嘅技能，一次想去嘅山，3位想重聚嘅朋友，一個想達成嘅健康指標。唔係越多越好，而係越清晰越好。把注意力從不可控嘅回應轉翻可度量嘅進步，呢個係重生嘅發動機。好多人問我傾自己再都愛唔動啊？你唔會。愛是一種能力，而能力可以通過練習升級。就好似日本嘅金線編書記工藝，將裂口用金粉乳漆修補，傷痕並不被遮蓋，反而成為獨特嘅紋理。我哋嘅心亦都係咁樣，裂過嘅地方正係光能進入嘅地方。你以為損壞嘅，其實獨一無二嘅起點。下一段關係並不會因為你曾經失敗而無法成長，恰恰相反，佢會因為你帶住修過嘅邊界、校準過嘅節奏、練就嘅溝通而更加穩固。你唔再將熱烈當作唯一標準，你更會珍視可兌現、可修復、可舊處嘅溫暖。你唔再傾有分歧，因為你知道分歧唔係終點，而係下一次磨合嘅入口。你唔再執着保證，因為你知道真正嘅承諾喺時間裏完成，而唔喺開頭嘅火花裏面兌現。穿越情結嘅核心係3件事：接納無常、承擔選擇、修好自己。接納無常意味住承認一切關係都處在流動之中，有人嚟，有人去，有人並肩一段，有人遠望一程。我哋冇法命令潮汐，只能夠調整航線。
承擔選擇，意味住不再將結果全推俾命運或者對方。係我選擇繼續等待，定係我選擇體面嘅止損？係我選擇繼續溝通，定係我選擇降級關係？你將我選擇講出口，就已經從被動受害者變成咗主動嘅行動者。修好自己，意味住把比愛從渴求變成能力，照顧身體到位，讓日程有序，讓收入更穩，讓心智更強，把自尊安放喺我能做到嘅事情上，而唔係佢是咪回應。當你將生活嘅錨拋喺呢啲堅實之處時，一段關係嘅波動就好難牽翻你成艘船。當然，修煉不代表閉門冷硬，真正嘅成熟既不濫情，亦都不絕情。你研究相信愛，相信溫柔，相信人會喺時間裏邊漸漸向好。同時，你亦知道愛唔係自選，溫柔要有度，向好需要代價。你會繼續給予，但唔再透支；你會繼續傾聽，但唔再接盤。你會繼續投入，但唔再以犧牲自己為前提。你會喺恰當嘅時候話不，亦都會喺可能嘅時候話係。你會勇敢，但不魯莽；你會寬容，但有分寸。你會允許自己喺夜裏難過10分鐘，但不會允許自己喺凌晨3點發出後悔嘅長消息。你會允許自己喺雨中停低，但你唔會允許自己放棄向前，將目光再放遠一啲。人生係一條長河，情感只係其中一段風急浪高嘅河床。你穿過呢段險灘，先至會抵達江面更寬嘅地方。嗰度嘅風景唔係更熱鬧，而係更通透。你能夠喺一次誤會裏睇見人嘅局限，喺一次沉默裏睇見彼此嘅壓力，喺一次分離裏睇見緣嘅邊界。你唔會再用這把對錯搬上台面，你會更關心此刻最善嘅安排係咩？你唔會再逼迫結果，你會更信任過程。你唔會再聚住邊個唔放，你會更相信各有其時，各有其位。呢個唔係犬儒，而係清醒；唔係退縮，而係自在。如果非要俾情劫一個獎章，咁就係佢把你從依賴嘅孩子打磨成能愛嘅成人。孩子把全部安全感壓咗一個人身上，成人把安全感鋪喺生活嘅多維度上。孩子需要即時回應，成人能容納延時反饋。孩子喺拒絕你崩潰，成人喺拒絕你學習。等你企到咁嘅坐標上回望，你會對嗰個曾經讓你痛嘅人生出一種複雜而溫柔嘅感謝。多謝你喺我生命裏面嚟過，亦都多謝你喺我生命裏面離開，讓我學會將愛從焦慮裏邊拯救出嚟，將自己從執念裏邊救贖出嚟。所以當一個人唔再聯繫你，最好嘅做法依舊係嗰個字斷。斷唔係斬斷愛，而係斬斷不合適嘅形狀。斷唔係拒絕可能，而係拒絕消耗。斷唔係關閉心門，而係俾心門換上更穩嘅合業。斷之後要定，定之後要行。把手伸向今日嘅清單，把腳邁向明朝嘅路，把眼望向更長嘅時間，讓過去喺禮貌裏落幕，讓當下喺秩序裏邊生長，讓未來喺內心裏邊開花。願你喺每一段情嘅來去之間，都能做自己靈魂嘅體護人，唔憂唔懼，唔躁唔亂，唔執着強求，亦唔貪求妄取。讓花，讓樹係樹，讓人離有歡迎，離有祝福。你終會發現，所謂穿越情劫，不是贏得一段關係，而係贏回一個完整嘅你。